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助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帶飯系列咧，仲要係超簡易嘅呢一個咧就係蘑菇雞蛋當啦！即刻開始做。第一樣要做嘅嘢又係咧要搞呢一個咧日式嘅高湯啦。咁啊，我咧就用咗呢啲日式湯包啦嚇，咁然後咧就浸咗落個熱水度嘅，揾個保鮮紙冚住佢，咁咧可以焗到啲味咧就焗得好啲嘅。做咗呢樣嘢先，跟住要處理嘅咧就係啲蘑菇啦。唔係，等下先，蘑菇咩事啊，哥仔？蘑菇，Shimeji mushroom 紅喜菇，切一切佢先，好啦。呢啲買翻嚟咧都好乾淨嘅，呢啲唔要啦，呢個又唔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拆散啦，盡量咧就係一條條咁樣啦。好，跟住到另一款白色嘅，呢啲咧佢好容易散嘅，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輕輕切一切個尾就得噶啦。好，呢度唔要啦，呢啲同樣地啦，一條條整散佢，自己散啦已經。好，菇搞掂，跟住我哋切少少葱嘅，咁啊呢一個葱咧就係我喺雪櫃，咦見到依棵嘢都就嚟死咯喎，咁咧快啲用咗佢先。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啲日本嘅9條葱嚟嘅，咁我哋咧就將用得嘅部分咧經已切開咗噶啦。咁我哋咧因為咧佢哋嗰啲葱咧較為厚身啊，於是乎我哋喺度打個10字先，然後咧先至切咧，咁咧可以方便好多啦，佢已經自動變咗粒粒啦，見到啊？咁剩翻嗰啲，你可以咁樣啦。好，呢一度呢一 part 又係，咁你咧喺度拖，跟住咧拖靚少少呢度，哇！好拖到啊！呢棵葱新鮮啲嗰陣時係做得到嘅，係 OK。好啦，唔係好多喎。好，至於綠色嗰個部分咧，我哋咧呢一個整色整水啦，又係。我哋咧呢啲咧就係煮完之後可能滲喺面嘅。好，切切剁剁嘅嘢咧經已搞掂啦。其實咧我哋可以開始煮添咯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我就用咗呢一個鑄鐵鍋仔去做嘅。點解咧？唔係因為佢鑄鐵，而係因為咧佢個 size 嘅問題。因為咧我哋一陣做嗰個即係蛋啊、剩啊嗰啲咧，最正嘅咧就係如果有一個啱 size 嘅鑊仔咧。做完之後，直接咧倒落嗰碗飯度，跟住即刻入咧，perfect。咁啊，但係我屋企咧就係得呢一個 size 嘅鑊仔，就係個鑄鐵鑊仔啦。咁於是乎就係用呢一個啦嚇。OK。咁如果你真係同我嘅 case 一樣嘅話咧，呢啲鑄鐵鑊咧好熱嘅，一定要預備塊乾嘅布咧去揸實佢。OK。如果唔係咧，辣死你啊 ！Alright， 好，佢咧夠唔夠熱咧？揾啲水試下，正。夠晒熱啦，跟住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當然就係落少少油啦，然後就即刻要爆啲菇啦，倒埋落去。嗱，我哋嘅目標咧就係想將啲菇咧炒香佢啦。咁我哋用嘅火咧就係一個中火嚟嘅，因為咧如果你個火力咧唔夠大嘅話咧，佢哋會出水㗎嚇。好啦，跟住因為用鑄鐵鍋嘅關係咧，佢已經係好熱㗎啦。咁我哋咧可以較細啲個火啊嚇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落我哋嘅9條葱啦。呢個咁其實如果你想個味道咧都喺度嘅話咧，你可以改用京葱都 OK 嘅，普通葱亦都得。好，輕輕爆一爆佢，跟住咧就落我哋嘅日式高湯啦。已經用緊細火去做呢件事㗎嚇。然後豉油、味淋撈一撈佢，跟住咧我哋就用細火咧就煮一煮佢啦。咁啊煮幾耐到咧？我哋大概咧就係煮5分鐘到嘅嚇，OK， 煮一煮佢咯喎，煮咗5分鐘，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試一試味先，因為咧煮咗5分鐘之後咧，嗰啲水分係少咗，個味道咧可能會有少少唔同。有咩唔同咧？可能你會覺得唔夠鹹啊，又或者咧可能唔夠甜啊咁樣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你就自己酌量加下啲糖啊，加下啲醬油咯喎嚇，OK。我覺得呢一個咧就啱晒我噶啦，唔需要搞任何嘢。然後準備定一碗大白飯，因為咧我哋好快咧就可以將嗰層嘢倒落去噶啦 ，OK。然後雞蛋搞爛咗個黃之後咧，我哋就炒爛佢嘅啫，千祈唔好發啊嚇，因為咧我哋想要啲蛋白 ，OK， 夠噶啦咁樣。然後熄火，跟住咧
就淋落去啦，然後咧輕輕喐下佢。啊，假如咧你哋想實淨啲嘅話咧，可以咧開翻個火咧，再煮一煮佢㗎嚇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哋中意啲流質啲多啲液體去撈飯嘅話咧，咁樣就 ready 㗎啦。我咧就再煮多一陣，等佢硬身少少，影相靚啲啊！好，搞掂，即刻攞過去 ，boom！ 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哇，正到屎啊！食嘢啦喂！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啊！好開心！哇！呢邊，哇！啲汁落晒個飯度，跟住咧，我會加啲咩咧？加山椒粉，我自己中意嘅啫呢個。咁啊，喂，個窿喺邊啊？喺度，少少 ，OK， 啲咁多啦，唔加落個大圍度，因為我驚太嫂唔中意食啊。哇，正！食啦！Satisfaction，very good， 有意整，大飯一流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吔多啖。